路加福音第20章，惡園戶嘅比喻。耶穌用呢個比喻對百姓話：有人開墾咗一個葡萄園，租俾園戶，走出外遠行，去咗好耐。到咗時候，佢打發一個僕人到園戶嗰度去，叫佢哋將園中當納嘅果子交俾佢。園戶竟然打咗佢，叫佢空手返去。園主又打發另一個僕人去，佢哋都打咗佢，並且侮辱佢，叫佢空手返去。園主又打發第三個僕人去，佢哋都打傷咗佢，將佢推出去啦。葡萄園主話：我要點樣做呢？我要打發我嘅愛子去，或者佢哋會尊敬佢。但係園戶睇見佢，彼此話：呢個係承受產業嘅，我哋殺咗佢，產業就歸我哋啦。於是佢哋將佢抌出葡萄園外，殺咗。咁樣葡萄園主要點樣處置佢哋呢？佢要嚟除滅嗰啲園戶，將葡萄園轉給別人。聽見嘅人話：絕對不可。耶穌睇住佢哋話：咁樣經上記住，匠人所丟棄嘅石頭，已經作咗房角嘅頭塊石頭。呢個係咩意思呢？凡跌喺嗰個石頭上面嘅，一定會跌得粉碎。嗰個石頭跌喺邊個身上，就要將嗰個人壓得稀爛。文士同祭司長睇出呢個比喻係指住佢哋講嘅，當時就想要下手捉佢，只係懼怕百姓。